喂，大家好啊！翻到嚟今集嘅《Soul Bound 靈魂之界》啦，我哋由呢个商人解谜啦。Yeah, Hello， 你点啊？你感觉如何啊？玩咗咁耐，唉，好难啊，越嚟越难啊。系啦，我哋嚟到呢个 World Three 咧，就有一个沙漠咁嘅咧。同埋我发现咗一样嘢咧，如果我哋去 World Four 嘅话咧，我哋需要三个 Boss Coins 咧，我哋打赢 Boss 就有噶啦。同埋咧，12个 Gold Coins 啊，咁我哋咧就系得6个啫，咁所以。我哋要加油努力賺翻啲咁樣嘅金幣啦！如果唔想翻去重新玩過嘅話咧，我哋今次嘅 World Three 要攞曬，係攞曬全部嘅金幣先可以去到 World Four 咁。所以唔好講咁多，開始啊！你 Level One 咩 Drip Drop Caves 啊，即係話咩會滴水嘅山洞啊！唔使。咦係喎，終於可以見到你，唔使再重新登入。有個pad 喺度啦，我可以不用。有个箱喎，我记得呢个箱咧，我系攞咗一个新嘅 ability， 可以推喐呢啲箱仔。你试下推下佢，我都攞咗个新嘅工具啊，我未讲添。我呢个新嘅工具咧，就可以啊见到啲有窿窿罅罅嘅墙咧，可以爬上去。Ice axe， 你嗰个点啊？我哋有对鞋喎。你有对鞋喎？你系话可以？你都有啊？可以快啲咯。Underwater boots 喎，系好劲喎。好，但系我呢啲箱一定要有空位先推得喐咯，所以佢而家咁样喺角落头嗰度推唔到。咦？话唔定我呢个咁样嘅镬铲可以铲啲嘢出嚟，试下先。哦，喂，个箱都跟埋佢上去。箱会喐噶喎。跟埋佢上去添。系咪上面有嘢定点？我见到佢有好多窿仔咯，仲有。Underwater boots。咦，我哋嚟到好多层，我见到好多个窿咯嗰度。你可以拱个箱咯，应该。边度有个箱？你拱个箱嗰时啊？水好似喺水度唔得。水度唔得 ？OK。但系水度唔得。咁就你试下。有咩用噶？企住喺个箱度先啦。跟住我呢度有个镬铲嘅标志，企住喺嗰度先啦。可以，我铲。啲水又落翻去噶，咁得意啊！跌翻落去。我见到有啲窿咯，我去探索下先。探索一下先啦。啊，呢度都有个窿，系俾你用个镬铲嘅呢边下面。嗰边都有个窿啊，你过去睇下。去紧。我试下再喺度铲多嘢先，铲多嘢睇下会发生咩事。上面都有个箱，唔知有咩用啊？喂，佢唔理我啦。咁即系我要落翻去呢度啊？佢喺上面个镬铲冇用，有箱啊？唔系，系嗰边有箱咯，跟住呢边有得用镬铲咯。OK， 试下呢个镬铲先啦。系每铲一次就落一个水位定点咧？系咪咁样？试下先，嘿，镬铲系喎，落去喎，系啦，又跌啦。即系话我哋最底层嘅嗰个咧，就会将个水升上去第三层。第三层个水就会落到去第二层，第二层会落到第一层。咁第一层应该就有啲奇怪嘢啦。呢度都系镬铲嘅，应该都系铲翻到第零层咯，最地下即系冇水咯。OK， 咁呢再铲多一层落去。我唔想咁快铲咗，我睇下呢度有啲咩先。呢度有窿喎。呢度应该会水上升嗰阵时，呢度跟埋一齐上升，睇下上面有啲咩啦。系咯，一阵间上去睇下先。首先即系话，我见到嗰边仲有另一个窿，呢边。哦，呢度，见到个窿啊。喂呀！呢度有个你嘅箱，应该都系等水面浮上嘅时候，呢啲箱应该都会跟住喐。啊，咁你应该可能要企喺呢度啦。你试下喐咗啲水先。好，睇下可唔可以整翻上一格，上到红色嗰条线。先，呢一个会唔会上升咧？上升喎、哦！呢、這个系啦，上升啱啊！即系第一层嘅水。哇！哇！会夹死我啊！上面。即系你要去到上去就要行嗰度，即系点啊？你上去嗰度、我唔知道，我上到去之后就夹死咗我咯，唔知点解。定系我要落去下面吞？我明啦，第一层嗰、那个那个镬铲咧会将个水升上第三层，太高啦，咁所以我要喺第二层嗰度，定系点咧？我可能系，我真系唔知道。你试下降翻落去啱先嗰个水位先。嘿，呢个落一层啦，嘿，
系啦，落紧啊！佢要因为要升到上红色嗰条线，唔系升到上蓝色嗰条线。哦，佢有嗰啲标志。哦，我嗰个块嘢咧有啲红色、蓝色嗰啲方块围住。要再落多层先，再落多层先。即系话我要啲箱嗰个位。即系我要去红色嘅一镬铲 pad 红色嘅。这个是不是呢？这个不是。那边？那边的是不是？好像是。这个黄色，试试黄色先。这个是向下边。即是说你要去这个，跟着你爬回到那个隧道那里，是哪个？是哪个位置？忘了。是不是就是这个？好像是这个。这里。我企咗上啱先个箱度啦，你升到我上去啱啱好红色位我就唔会夹死咯，但系如果升得高过红色位我就会夹死咯。咁即系话我要上翻第三层。因为上面系啱啱好两格噶咋。第三层。嗰度系啱啱好两格。第三层嗰蓝色定红色？死啦，唔记得添，好似红色。但我点上去咧？我咪要用个 ice axe 咧 ？Ice axe 有咩爬唔到上去嘅？要揾嗰啲方块有窿嗰啲方块先得。有窿的方法在哪里啊？我知道了，那里不是个隧道的。哦，这里应该是这里吧。是不是有些窿的呢？好像又没有。又没有呢？但我要直接这样慢慢跳上去呢？应该可能要这样跳上去了。咦，跳不到上去。诶，等我升翻啲水上去先，唔好理咁多啦。佢，诶，冇反应嘅。佢，啊有啦，应该上到去第三层嘅。跟住就，啊，见到啦，有啲煤 block 喺度啦，我可以爬上去应该。煤 block， 边度煤 block？ 即系呢度有啲窿，应该唔系煤 block， 系啲窿嚟嘅。应该就可以用我把 ice axe 咁样爬上嚟，哦，咁所以我要喺 level 3呢度，咁将佢降落去先。呢度系红色啊嘛，我将佢降落红色，跟住你就落去，你要再攞一层喎。跟住系噃，我攞一层，我真系要去。那边怎么去呢？这里是 level 几呢？哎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没事，我这样可以跳上去的。等一下。你要落回去嘛。我在想这边。你去了哪里？这里都应该没用了。跟着你要落去。那边有个 chest。跟着你要落去。哇，吓死我了。系，啱啱见到咧，你个箱对落最底嗰度咧，个水底咧有个箱，你有冇攞到啊？咩啊？有个箱。系啊，你可以搬喐嗰个箱嘅最底，直落最底，哦、有个拎得嘢嘅箱。见到啦，见到啦。唔系搬得一个箱。有 gold coin。哦，我知啦，我知点玩啦，即系我要喺第二层慢慢跳翻上去。咁、哦、我而家就去翻啱先嗰个。系啊，去翻啱先可以浮上去好多 block 嗰度咧，好多箱嗰度。我到啦。跟住我就用个镬铲铲呢度。我上去红色。系啦，上到红色。诶，啱啱好，非常好。嗱，有条好奇怪的通道啊，跟住我而家要上到去蓝色。蓝色，蓝色系上去噶噃。是啊，咁即系话要去揾蓝色嘅pad， 好似喺最底喎，系咪咧？睇下先，最底，我哋啱啱蓝色嗰度，咦？喺边度咧？唔系，啲 pad 冇晒嘅。你而家系咪唔会再沉落去噶啦？系啊。我而家企紧嗰啲系石头嚟，你可以降翻落去先。我依度唔会受到影响。揾下啲方法先，
沉落去，因为我见到咧，啊，见到呢个，见到嗰、那个，即系啲水浸住嗰啲镬铲 pad 咧，佢就见咗啊！诶、哎，蓝色去啦，蓝色上紧啦，上紧啦，第三层你应该上到去。好，诶、哎，我见到水啦，上紧。跟住你应该就可以唔知道做啲咩，拱喐啲箱楼梯。啊！有个箱，有个箱，有个箱，可以拱啊！我呢度 ，hi。哦，咁你要拱去边呢其实都系得一个方向可以拱嘅啫。系、啊，拱出去啦，拱出去啦，你。系咯，我拱出去。拱啦！喂，沉落去噶喎、哦。沉咗落去喎、哦。诶、欸，唔系喺度，喺度，喺度，浮翻上嚟，浮翻上嚟啦。又浮翻上嚟？我见到佢，佢、啊、下面冧咗啲嘢定唔知点样？佢而家喺呢度咯。啊 ，damn！ 我做咩跳落嚟？诶、欸，唔紧要啦，反正一阵间都要落去上面，咩都冇嘅。睇下先，跟住你要点咧？有箱喺度，有箱应该可以喐去其他地方嘅。睇下对落有啲咩地方可以喐先。嗯，会唔会系佢好似啱先嗰个望落冇咩用嘅窿嗰啲？试下咯，睇下嗰度会唔会有啲奇怪嘅嘢咯。因为我睇唔到啲箱有咩用啊。咦咦這裡周圍看看先，反正應該都不會浸死的了，是吧？好像不會有這個 water breathing tool。 對，看看先。欸欸，你試一下，你試一下降低水啊。降低水，你在什麼位置啊？在剛才看下沒用的洞那裡，因为那个箱浮了上去，好像塞住了某些东西，好像塞住了某些东西，即是我要降到去第几层？红色的，红色的一层。红色，是是红色。好，红色。试一下。咦，诶，降了，塞住了某些东西。OK， 有个啊，有个镬铲 pan 啊，可以推个箱下来给你了。哦。你就可以跳上来。你在哪裡？ 你知不知道剛才那個洞在哪裡？看不到你，我不知道在哪裡。我下來，哎呀，哦，這裡，這裡，我看到，看到，看到，你過來啊，我按了一個箱下來，你應該夠高跳上去的，跳上去，是啊，是啊，我有jump boost啊，耶，卡關，卡關完了，哦，然後綠色啊，這裡是，你應該跳不到上來的，哎呀，我跳不到上來。喂，铲完啦，好似咩事都冇发生嘅。有啲地方出现咗变化，或者可能，诶、欸，下面一系冇晒水、啊，哦，绿色，绿色啊，最底啊，即系我哋要落翻去。咦、欸，你可以搬咗个箱喎呢度。搬去边啊？喂，系咪搬到去最近啊？应该搬到最近有啲嘢喎。等我推下佢先。可以有啲掣揿，我见到你。推箱，诶、欸？推。诶、欸？推。啊，欸、推啊推啊！慢慢嚟，慢慢嚟。佢有啲匿机。系啊。喺度最近会发生啲咩事咧？应该系俾你跳噶话。俾你跳上去嗰度咁样，跟住咧，我可以，我可以游上去，跟住你就跳上去。哦、我知啦，唔系跳上去啊，呢个箱咪可以浮嘅，咁我将个箱浮翻上去，哦、你要企喺呢个箱嗰度，跟住我要浮。哦，我要将啲水升上去，睇下先。系啦，应该就系咁啦。升到上去蓝色，升到上去蓝色。Exactly 啊，诶唔得嘅，我太快啦，对唔住，诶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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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系啊，跟住我箱上去得噶啦，跟住就应该可以，唔知啊通关，应该可以拱咗个箱去令到一啲机关运作到，睇下先，哦系喎、啊，好嘢，诶玩完。耶、yeah, 实在太好，但我哋成日拎到一个盖子，呢个
呢度一个就 coins 究竟收埋喺边噶？即系代表我哋要，即系我哋完咗呢一个关卡之后咧，系啦，完咗呢一集咧，我哋要慢慢翻去揾晒啲 coins 出嚟先得。哇！我哋玩十八分钟，十八分钟啊，正啊，算系快噶啦，比上一集嗰个冰天雪地死咗一次喎。好似系你啊，因为夹死咗、啊，对唔住啦，升得太高啲水位，系我夹死你嘅。好嘢，着咗一盏灯。不过咧，我哋不如今集就嚟到呢一度先啦。我哋下一集咧继续玩呢一个 Level Two 啊，哇 Dark Rim Desert， 哇好似好黑暗又成咁样啊，玩迷宫啊。好，我哋下一集再见啦。记得去睇佢个视角啊，蓝天视角好劲噶。佢喺拱箱咧又搵啲秘密通道啊。我哋下一集再见啦，拜拜。